夜晚嘅香港，燈火璀璨背後隱藏住幾多不為人知嘅故事呢？嗰啲被時間遺忘嘅角落，係咪有住唔屬於呢個世界嘅存在？歡迎收睇《講鬼夜話》，我係你哋嘅主持人盧思凡。響未開始故事之前，希望大家可以訂閱我嘅《講鬼夜話》頻道，俾個 like 支持一下我哋，同埋可以分享俾其他人。今晚等我哋一齊走入歷史悠久嘅油麻地戲院，探索呢座戰前建築中流傳嘅靈異傳說。油麻地戲院呢座響1930年落成嘅建築，喺市區碩果僅存嘅戰前戲院，佢見證咗香港大半個世紀嘅變遷，由最初嘅電影放映，到後來專門播放色情電影，再到1998年結束營業，被評為2級歷史建築，最後向2012年活化成為粵劇表演場地。但你知唔知道，響呢座古老建築嘅陰影裏面，似乎仲停留住一啲唔想離開嘅觀眾。響深入靈異故事前，我哋先了解呢座戲院嘅歷史。油麻地戲院響1930年6月14號開幕，最初甚至被稱為影戲院，曾經放映默片同粵劇。1930年代，油麻地係勞動人口嘅集中地，呢座戲院成為附近碼頭工人同埋艇家嘅消閒去處。隨住時代變遷，面對新式迷你戲院嘅競爭，油麻地戲院響1980年代後期開始轉型，專門播映日本及歐美色情電影，更首創一票全日任嘅紀念環場模式。呢種經營方式吸引咗唔少特定觀眾，甚至有啲推銷員會買戲飛入場，唔係為咗欣賞電影，而係為咗休息瞓覺。1998年7月31號，油麻地戲院結束營業。政府後嚟將佢同附近嘅紅磚屋一齊活化，響2012年7月重開為戲曲中心。有趣嘅係，而家嘅油麻地戲院已唔再係放映電影，而係專門為粵劇新秀同新進劇團提供演出場地。從播放色情電影到表演傳統粵劇，咁樣嘅轉變都幾大。依家等我哋進入正題，油麻地戲院嘅靈異傳說。資深電影人田啟文先生曾經親身經歷一件詭異事件。佢回憶翻，當年試過去油麻地戲院欣賞電影，途中突然人有三急，於是就去廁所。當佢企響到小解嘅時候，突然有人向從後面拍咗嘅膊頭，係一把男性嘅聲音，仲問佢：有冇嘅嘢要跟我去睇啊？田啟文先生當時冇理會，心想：我而家已經向戲院欣賞緊啦。當佢完成小解，轉頭一望，發現成個廁所只係得咗一個人，附近亦冇任何聲音。後來你回想起有人講過呢間戲院嘅靈異故事，先至醒起自己應該係撞鬼啦。呢個仲未係最恐怖嘅故事。據說響2000年代初，油麻地戲院結業之後，有人凌晨去生果店入貨，經過已經關閉嘅戲院時，竟然聽到裏面傳嚟嘈雜嘅人聲。向住大堂一望，裏邊燈火通明，人頭湧湧，完全唔似已關閉嘅戲院。嗰位生果鋪叔叔不以為意，繼續走向生果店，點知轉頭就望到一位身穿紅衣服嘅女鬼，面容模糊，身體薄到好似張紙咁樣，嚇到生果鋪叔叔唔知點好嘅情況之下，於是想走入戲院避風頭，結果發現戲院一片漆黑，空無一人。呢個前後矛盾嘅景象，令生果鋪叔叔意識到自己可能遇到咗唔屬於呢個世界嘅觀眾。點解呢種古老戲院容易傳出靈異故事？或者我哋可以從建築結構中揾到線索。油麻地戲院保留咗好多原始建築元素，包括正門入口兩旁嘅門柱、中式斜屋頂同裝飾藝術主義嘅正立面。更特別嘅係，戲院門口有刻上喊住嘅樣同笑樣臉譜嘅石柱，彷彿暗示住人生如戲，悲歡交集。事實上，香港好多舊式戲院都有類似嘅靈異傳說，比如東城戲院前身係萬國殯儀館，經常傳出全院滿座嘅靈異事件，即使座位表冇畫滿，放映中途嘅影廳咁上去都會座無虛席。開燈之後，好多觀眾又會憑空消失。又有傳聞講，曾經有大委員中場將觀眾帶到指定座位，之後發現已經有人坐咗，查票之後確認位置嘅觀眾冇坐錯，而遲嚟觀眾嘅戲飛竟變成咗溪錢。從科學角度嚟睇，呢啲靈異經歷可能有咁解釋：戲院作為黑暗封閉嘅空間，
長時間嘅電影放映可能導致感官錯亂，特別係呢啲舊式戲院，往往長年冇陽光，環境陰暗，可能因此容易令人產生幻覺或者心理暗示。從文化角度嚟睇，香港嘅戲院靈異傳說同日本嘅怪談傳統有相似之處。日本怪談學者指出，同歐美恐怖故事唔同，日本怪談強調日常性跟恐怖嘅結合。恐怖本來就存在我哋生活周圍，唔係有人刻意闖入嘅，只係咁啱接觸到現世跟他世嘅邊界。油麻地戲院嘅故事亦都係一樣，呢啲觀眾並非故意闖入，而係一直都響度，只係冇被大多數嘅人知道。無論你信唔信都好，呢啲流傳已久嘅都市傳說已經成為油麻地戲院歷史嘅一部分。呢座歷經近100年風霜嘅建築，從放映電影到表演粵劇，見證咗香港文化嘅變遷，亦都承載咗幾代人嘅記憶，包括嗰啲唔願意離去嘅觀眾。下次當你經過油麻地戲院，或者可以留意一下嗰啲隱約嘅喧鬧聲，究竟係嚟自舞台上嘅粵劇表演，定係嚟自另一個時空嘅觀眾嘅迴響？鍾意收睇講鬼夜話嘅朋友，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 ，like 同分享俾其他人。下星期同一時間，等我哋繼續探索香港嘅另一個都市傳說。